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玩具呢，就係我眼前呢盒啦，由 Storm 推出嘅Street Fighter 街頭霸王裏邊嘅 Ken 啦。咁就今次呢隻 Ken 呢，係呢個以 Zero 3為藍本嘅，即係話少年街霸裏邊嗰個比較卡通風格重啲嘅嗰個 Ken 嘅版本啦。呢個第一點啦。第二呢，就係呢一個係 Storm 咧第一次有一個新嘅即係產品線推出，佢就叫做 Storm Arena 啦。咁就佢同之前推出嘅Street Fighter 或者其他嘅figure 有啲咩唔同咧？就係佢細隻翻啲喎。咁佢咧今次個比例咧大概就以呢個6寸呢個標準為主啦。因為咧，如果大家有玩過之前 Storm 嘅系列嘅話咧，其實佢比起坊間嘅一啲叫做1:12嘅 figure 咧，佢大隻啲嘅。佢係可能去到7寸、8寸高咁上下啦。咁就即係一般比例嗰啲啊。如果你係嗰啲大即係巨無霸 size 嗰啲，例如山傑啊嗰啲咧，咁佢會更加大隻啦。咁佢呢個比例咧就佢自己自成一角咯。你冇辦法同其他嘅品牌咧嗰個有一個比較強嘅互動性咯。而今次咧佢終於咧係縮細翻，去翻一個大家認知嘅標準啦，或者咁講，即市場上面嘅標準啦，應該話。咁就變咗你可以同佢撈埋其他，例如 SHF 啊、Matrix 啊或者 Figma 啊呢啲咁樣嘅figure 品牌咧，可以擺埋一齊咧。咁佢互動性咧我覺得係強啲嘅，所以咧我今次咧亦都有第一次入手呢個 Storm 嘅玩具啦。咁就我哋睇下個盒先啦。咁Ken 啦，前面有佢嗰個 Zero 3個大頭相喺度啦。咁就然之後就前面就一個開口 window，咁睇到個 figure 啦。咁後邊咧就有佢一啲招牌嘅動作咁樣啦。咁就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開裏邊嚟睇下啦。好啦，開裏邊咧，咁就佢最主要當然係有隻 figure 喺度啦。除咗 figure 之外咧，佢就另外都係嗰啲格鬥遊戲咧，佢都中意跟翻個背景表紙喎。咁呢個背景就當然就係 Zero 3裏邊阿 Ken 嗰個，應該係 Ken 個主場景嚟嘅嚇。因為 Ken 喺 Zero 裏邊咧都轉過幾次場景啊，我唔係好記得，但係呢個應該係其中一個嚟嘅嚇，就肯定係 Zero 3嘅，因為好似 Zero 1嗰陣佢仲係喺隻遊艇附近嘅。咁就另外就 figure 啦 ，figure 就我開出嚟睇下。好，咁佢就主體。一眼睇晒啦，兩個頭雕嚇，咁就佢本身有對拳頭啦，另外有一對就係佢波動拳嘅手啦，個招牌 V 字嘅手啦，同埋佢嗰隻手指指住叫人 come on come on 嗰隻手啦，另外就用有一個火焰升龍拳嘅效果 part， 就係咁多啦。咁就當然除咗呢個之外，其實咧佢仲附送咗一個台座嘅，咁呢個台座咧可以調校高度啦。咁就應該都幾好嘅，不過就未拆，遲啲先拆，你睇下用下。好，咁就攞個 figure 出嚟啦。咁就呢個配件陣間先。咁我哋睇下隻 figure 先啦。嗱，呢隻就係佢個Ken 就少年街霸個造型啦。咁就大家覺得似唔似咧？其實我覺得佢個頭雕咧就仲爭少少嘅，係啊，因為唔知係咪卡通樣咧都係比較難去掌握啦。咁我始終覺得佢係爭少少，就唔係話十分似。不過咧，佢嘅特徵其實我又覺得都 OK 嘅嚇，起碼就佢跟翻係 Zero 嗰個特別長頭髮嘅阿 Ken 啦，另外有條帶啦，咁呢啲軟膠咁嘅個造料就好靚嘅嚇。咁個樣其實雖然話唔係完全似，但係我都接受得到嘅嚇。個樣都有少少卡通化嘅。咁頭先講過話佢呢個 size 上邊咧係跟翻而家嗰啲 figure， 咁我就隔離啱啱有一隻超人Matrix 嘅超人啦咁大家可以睇得到啦。佢比例上邊咧就大家就可以比較接近啦。咁變咗你中意超人打街霸，亦都可以做得到啦。咁就當然啦，如果你話用翻佢以前嗰個Storm 嗰個主線嗰個出嗰個比例咧，咁就會
應該就高過隻超人噶啦嚇，咁可能阿 Ken 嗰隻仲要高過阿超人一個頭添，咁就變咗就好似唔可以夾埋其他嘢玩咁趣味好似細咗咁樣咯嚇。呢個就我自己個人嘅感覺啫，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呢？好，咁跟住咧就我哋睇下呢個 figure。其實咧佢雖然係細隻咗，但係我覺得佢啲 details 咧都係做得好足嘅。例如好似嚇佢件道袍嗰啲紋理啦，咁就呢個面衫係一個軟膠嚟啦，所以就唔會影響佢嘅任何動作嘅咁個物料咧，我覺得都做得好靚嘅咁轉個圈俾大家睇下。咁但係雖然係你見到佢其實嗰個 figure 本身嗰個細緻度啊，各樣都做得好啦，但係個價錢竟然咧，只不過係賣緊而家應該大概190幾蚊咁上下，唔使200蚊。咁話真係呢個超划算啊！以呢個咁嘅質素，但係做到呢個效果咧，咁我覺得非常之抵好抵玩。因為其實如果以 SHF 嚟講咧，呢一個咁樣質素咧，至少都賣緊300蚊一隻啦。如果佢新出嘅話，係咪？咁就而家平咁多，好似市面上咧，除咗 Storm 之外咧，可能得另外有個品牌好似叫 Jada 有出 Street Fighter 咧，先至可以做得到呢啲咁嘅價錢咯。咁就哇，咁而家 Jada 就多咗一個競爭對手啦。但係 Jada 嗰啲樣咧就好鬼美式嘅，我自己就唔係特別中意嘅，所以咧突然間出一隻咁樣嘅 Zero 3喺我面前咧，咁我就覺得眼前一亮咁樣咯。咁就我哋睇下佢嘅可動啦，咁可動真係唔馬虎嘅例如佢個頭啦，2截啦咁惡高惡低都有2截頸。咁個頭髮咧，亦都對佢嘅身體咧冇任何阻礙嘅，可以因為佢軟膠嘅髮質啦，咁咪變咗佢個頭轉到好多都影響唔到嘅咁個頭嘅喐動就好好啦。咁手啦都有個前後嘅類似一個 butterfly joint 啦。轉向呢啲完全冇問題啦，手臂亦都可以做到對接咁嘅效果啦。2隻手，咁就另外腰前後旋轉、向上向後屈都可以一個幾大嘅幅度嘅。咁腳啦，腳咧就踢腿啦。咁因為佢做咗一個向下拉曲咁樣嘅形式嘅，即係呢啲都係一般12寸 figure 咧通常會用得到嘅方法啦。咁就可以咧俾佢多咗啲位，可以再踢高啲隻腳啦。咁大概嗰個情況就係咁樣啦。可以踢到隻腳咁高啦。咁就阿 Ken 出好多腿招，咁佢都可以應付得到啦。咁另外就膝頭哥咧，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對接嘅效果啦。接地亦都冇問題啦，有個好大幅度嘅接地啦。另外腳趾呢個位咧，亦都可以屈曲嘅。咁或者我哋示範下佢啲動作啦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個咁樣，做一個咁樣係啦。哇！接晒隻腳，擰埋個頭過嚟，手擺翻喺度。呢個經典嘅中腳踎低中腳嘅 pose 都係冇問題啦。咁就當然就佢嘅招牌升龍拳就咁樣啦，隻腳。就梗係冇問題啦，升龍拳對佢嚟講就更加係易如反掌啦。咁就當然你中意嘅話咧，你可以加埋佢嗰個升龍拳嘅 pass 啦。咁樣出一個火焰升龍拳，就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咁
咁另外當然就佢有一啲手型啦。咁佢手咧就好易換嘅啫，就係呢一度其實就咁掹咗出嚟，咁就得噶啦。咁就可以加翻佢嗰個另外隻手型落去啦。好，例如咁樣，跟住打開隻腳。就可以做翻一個招牌嘅波動拳姿勢啦。不過可惜咧，就係因為佢可能以呢個價錢嚟講咧，佢唔可以跟太多嘅 effect part 俾你啦。咁佢就淨係跟咗一個火焰升龍拳嘅特效件啫，就冇跟一個波動拳嘅特效俾你嘅。咁如果你想要波動拳嘅特效咧，可能就要買佢跟住，因為佢就除咗 Ken 之外咧，亦都會出埋阿龍啦。阿龍咧就有跟一個波動拳嘅件啦。咁你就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考慮下另外嗰隻啦。咁除咗佢唔同嘅手型之外咧，亦都有一個頭雕啦。咁可以俾大家望一望啦。佢就係一個基本嘅樣啦，同埋嗰個咬牙切齒嘅樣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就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其實我就覺得未係最似樣，但係就整體嚟講咧，其實我都覺得佢好靚仔，因為始終咧呢啲係 Street Fighter 嘅角色啦。我覺得就可動就緊要過得個樣嘅。咁就以而家目前佢嘅可動能力咧，我示範過好多喺 Zero 上面嘅動作咧，其實佢都係應付有餘嘅。咁呢一點咧，咁我就自己就非常之滿意咯。咁就而家佢 Storm 多咗一條咁樣 line 啦，咁就啲細 figure 就出得細隻少少啦。咁我好希望咧，佢呢個系列咧可以長出長有嘅。而 Zero 3咧，暫時好似公布咗4個角色嘅，除咗阿 Ken 之外咧，仲有阿龍啦，另外就有阿太陽 Saga 啦，同埋春麗咁樣，應該係即係陸陸續續咁出緊啦。咁 Zero 3其實有好多角色嘅，好多我自己都好中意，咁就我好希望佢可以繼續出落去啦。咁呢個系列咁就以咁嘅價錢嚟講呢，即係我覺得就相當划算，所以呢都幾推介俾大家嘅。唔知大家對呢個系列又覺得點樣呢？會唔會考慮入手呢？不妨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好，今日嘅介紹呢，暫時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次有機會再見，拜拜。